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夏天越嚟越熱啦，喺中醫角度嚟講呢，暑就能傷氣嘅。若果出汗太多，就會減弱體內嘅氣，而氣弱就容易引起疲勞、困倦、頭昏腦脹、心胸翳悶呢一啲症狀㗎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煲一個解暑清熱、補氣養胃嘅湯水嘅。我呢度呢，準備咗2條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節瓜啦。咁節瓜佢有消暑、清熱、解毒利尿嘅功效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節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一條大概1000個 gram 左右嘅蓮藕啦。咁蓮藕呢，佢有補氣養血、健脾養胃、促進食慾嘅作用㗎喎。咁我用嘅呢，就係原色嘅蓮藕啦，所以呢，顏色方面係會比較深色嘅。但係呢，用原色嘅蓮藕煲出嚟嘅湯係特別香㗎。咁都因為蓮藕佢生長喺池塘入邊嘅，所以呢，藕孔入邊有機會會有啲泥㗎喎。所以我通常切好咗之後會再洗佢2-3次嘅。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紅蘿蔔佢可以幫助小朋友增高同埋增強免疫力嘅，而且呢，佢嘅味道鮮甜，咁我就會用佢嚟幫我嘅湯水增加甜味啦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化濕消暑、去水腫嘅眉豆，我呢度用咗20個 gram 啦。調和脾胃、補氣補血嘅紅衣花生，我用咗30個 gram 嘅。養血安神嘅紅棗，我會用30個 gram 嘅。50個 gram 嘅腰果，佢有補腦補腎嘅功效㗎喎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喺製作嘅過程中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啦，所以我會加入大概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用蓮藕嚟煲湯真係好香㗎，同埋煲腍咗嘅蓮藕我都係非常之鍾意食㗎喎。睇下琥珀色嘅湯水，每一滴都飽含咗各種食材嘅純天然營養，你哋係咪都好想飲呢？咁我唔客氣啦，啖湯飲落嘅味道十分鮮甜啦，而且呢，一邊飲仲可以聞到濃郁嘅蓮藕香味添喎。其實呢，素湯都可以好好飲㗎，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湯，俾屋企人解下暑啦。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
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